大家好，我見咧今日咧就要睇下白汞係咩嚟嘅喎。咁咧科學家咧就有講白汞嘅。咁咧白汞咧，你好衰喎，同人哋講白汞，乜嘢啊？白汞係天體嚟㗎，嚟望下啦，白汞就係咁嘅樣。嗱，咁白汞咧係咁嘅樣啊。OK，咁我有個影片要俾你哋睇，係我揾個好好嘅一個影片，就係科學解白汞嘅影片。一字馬，我要做一字馬。我要做一字馬，做一字馬。同埋下面嗰個係。學舞蹈嘅人就可以做到一字馬㗎啦。你講冇咗我冇個。我有啊。扮嘢。冇扮啊！我真係做咗舞蹈生啊，喺學校。我做咗中國舞啊，蹈啊。呢個就係解釋技巧。我同你講啊。哇！重達60億斤嘅地球母親，正解着82億人口喺呢個宇宙中穿梭，以每秒6000米嘅速度，係呢個速度嘅狂奔。每天約5200萬公里，你影得到啦。嘅速度向宇宙深處衝，點解咁快？就點解感受唔到呢？係咩能力支住去呢？支撐住去喎？我嘅唔知，我嘅家園，我嘅地球，家園就唔知係點樣嚟。家園本來係一個硬漿球。OK， 然後我再俾呢段望下一個啫。中子星係啦，中子星。我先行開。我聽我要拍我瞓覺一場。你望住啦，呢個。開始瞓覺啦。哎呀，你可唔可以俾人哋望住先啊？呢個好好啊。瞓覺都。好唔好俾佢哋望下？冇鬼嘢。仲有中子星長咁嘅樣嘅，嗱係中啊，中間個中，唔好認為係中子個中，係中，然後孩子個子，星球嗰個星 ，OK 嗎？中子星就長呢個樣。好，唔知你拍瞓覺主題做乜嘢啫？瞓覺。使唔使影下我弟弟俾你哋睇啊？嚇？使唔使影下？佢嘅係咁樣嘅，佢嘅係咁樣直狂奔咁樣食。你使唔使影下我弟弟啊？聽日就影啦，好唔好？而家影。好。好。笨蟲。我弟弟就咁可愛。哇！個面面好可愛。我唔搞佢啦。面啊 M 嘅邊啊上面笑啊！好啲笑。啊，靚仔。好啦，我弟弟咧其實我弟弟咧係好靚仔嘅喎。好，咁我瞓覺咯喎。好，咁我落去啦。月光好啊！好攰啊！今日。